大家好啊！天氣開始熱，嚟個酸酸地嘅開胃菜式好唔好啊？梅子麵豉蒸排骨，我用咗梅子溝麵豉啊，咁酸酸地啦，好開胃啦，但係又不失呢個野味。做法方便簡單，唔使開鑊炒嘢，就咁蒸完就食得啦。天氣熱，煮嘢以簡單為主啦。蒸熟排骨係人都識，但係蒸到啱啱好，唔過火唔出水，仲要粒粒拎嘅，咁啊有少少技巧要注意啦。介紹翻先，你睇緊嘅最愛煮食男頻道係以煮嘢食為主。另外都會有飲食同埋去旅行嘅分享。睇完條片中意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多謝大家先。首先咧，溝定個濕粉先。咁濕粉唔同生粉水啊，濕粉咧係個生粉比例重啲嘅。我用嘅生粉咧，英文係 potato starch， 用咗1匙多啲嘅生粉，咁啊溝翻少少水落去，大約係8g 生粉溝4g 水度啦。蒸排骨我中意落呢啲濕粉嘅。跟住喺街市買咗2條腩排，叫佢斬埋，翻屋企咧就洗乾淨，然後抹翻乾佢哋。咁要徹底抹乾，徹底抹乾好重要㗎，好多人都做唔好呢步㗎。要抹到嚿肉有少少好似黐住張廚房紙咧，咁就為之夠乾啦。今次我用腩排啊，因為嗰個汁咧有酸梅啊，酸酸地咧襯翻啲肥肉好好食。咁如果你唔中意腩排咧，用飛排都得，飛排就一樣咁腍嘅，但係就冇咁肥。腩排除咗有肥瘦相間，有陣時仲有少少軟骨位咯。咁腩排都好食嘅。2條斬埋大約係12兩重度啦，用咩部位就悉隨尊便啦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酸酸地嘅餸可以用啲肥啲嘅肉咯。麵豉我喺街市雜貨鋪買嘅，咁佢就一袋仔咧就5蚊，我幾中意用呢啲嘅，好香嘅。攞隻飲西湯湯匙嘅匙羹忽一大羹出嚟滿嘅，呢度大約有35g 度啦。另外梅子都係街市雜貨鋪買嘅，咁一包仔咧有5至6粒，都係5蚊嘅。而家就夾2粒出嚟，2粒夠噶啦。如果唔係太酸噶啦，呢2粒梅子加埋咧，大約有35g 重度啦。咁佢個酸味真係好重嘅，千祈唔好落太多。咁有梅子咁酸咧，咁開胃咧，都要用翻啲糖去平衡翻個味。1粒梅子咧就襯1匙嘅糖就好平均噶啦。咁但係我想佢酸啲，開胃啲，所以我就落1匙半嘅糖啦。咁樣出嚟咧，個酸味就會重啲，更加開胃啦。但係如果你想佢真係平衡啲嘅，唔好咁酸，你就落夠2匙嘅糖啦。跟住咧，我會落1/6匙嘅鹽，大約1g 度啦。你想個酸味突出啲，就要落翻啲鹽落去，鹹鹹酸酸，鹹鹹酸酸啊嘛。鹽係可以突出個酸味嘅。咁跟住咧，再落翻少少胡椒粉，1湯匙嘅紹興酒，跟住再有半湯匙嘅麻油。咁然後將所有嘢撈勻佢。咁我就落手撈啦，因為落手撈咧係最勻循嘅。咁首先咧就攣一攣嗰啲調味咧，然後咧我就會攞翻嗰2粒梅子嘅核出嚟。咁你攣爛咗佢咧，嗰粒核咧就好易拎出嚟噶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嗱，而家攣緊個梅子啦，好腍嘅。你用少少力攣落去咧，咁粒核就好易擠出嚟噶啦。嗱，就咪有呢粒核，咁啊唔要嘅。2粒梅子就有2粒核啊，咁啊掉走呢2粒核啦。跟住將所有嘢攣勻晒、撈勻晒佢啦。過程中咧，盡量揸爛嗰啲梅子嘅肉同埋嗰啲麵豉啊，撈埋一齊。撈勻晒之後咧，加啲料頭落去，咁有蒜頭1瓣啦，薑1片啦。咁另外雪櫃仲有少少葱嘅，咁啊切咗少少葱落去用埋佢咯。但係葱就唔係必須嘅，主要咧其實落蒜頭同埋薑都夠噶啦。咁跟住又係將所有嘢撈勻佢啦。撈晒啲調味同料頭之後咧，而家最尾加埋濕粉落去。想佢再滑啲、再靚啲，再加少少油都得。不過我屋企蒸咧就冇再加油啦。落濕粉咧，佢就更加易撈得勻循啦。同埋你要有呢啲咁嘅生粉喺度咧，嗰嚿排骨咧，第一會滑啲，第二佢就上味上得好啲。有人會問啊，點解我落晒啲調味咧？而個排骨蒸出嚟都好似唔夠味咁嘅，因為可能你落唔夠粉。咁你冇落粉咧，啲調味咧蒸完之後咧，瀉晒喺個碟底啲汁度啊。你想啲調味黐得實咧，一定要落啲粉去包住佢嘅。但係又要記得唔可以落太多，太多咧就會散散地又張住，咁就好難食噶啦。撈完濕粉之後咧，擺佢10分鐘，醃10分鐘就夠噶啦，真嘅。當然啦，你中意嘅話醃耐啲都得。咁然後咧就將佢哋咧整齊排喺一隻夠大嘅碟上面。藍色嗰隻碟太細啊，有啲重疊咗唔得嘅，所以要另外攞隻大啲嘅碟咧，將佢哋平均而唔重疊咁擺喺隻碟度咯。記埋呢個大原則啦，蒸嘢係不可以重疊嘅。嗱，整齊排好晒，冇重疊嘅，咁而家就可以準備拎去蒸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好啦，大火煮滾水，擺碟排骨落去，蒸佢哋11分鐘。如果平時咧碟嘢冇咁密咧，我蒸10分鐘都夠噶啦。今次排得密咗少少，蒸夠佢11分鐘。頭1分鐘用大火，之後嗰10分鐘咧用中大火。當然啦，時間係俾大家參考嘅，因為我係用電爐加埋呢個熱結鑊咧，就要10至11分鐘咯。如果你係用明火咧，
分分鐘8至9分鐘都夠噶啦。蒸嘢嘅重點頭先講咗啦，要抹得乾啦，要識得上粉啦。第三樣就係蒸嘅時間，千祈唔可以蒸過火。一蒸過火咧，成碟嘢水汪汪，嚿肉就縮到好細，咁然後咧嚿肉就冇味噶啦，因為啲味瀉晒落個汁度噶啦。好啦，11分鐘啦，即刻熄火就可以拎出嚟噶啦。千祈唔好擺喺裡面牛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啱啱好啊，唔會水汪汪嘅。整個近鏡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啱啱蒸好嘅咋，成碟排骨乾身又靚身，熱辣辣香噴噴啊！真係一睇到就想食。同埋我冇額外再加啲油落去咧，佢本身蒸完都好靚好靚啊！嗱，咁點樣令到佢錦上添花更加靚呢？就係加少少葱花同埋指天椒粒落去，咁啊點綴下做個裝飾，咁出嚟個賣相就更加殺食啦！噔噔，整好咗啦，係咪好正呢？簡簡單單嘅梅子麵豉蒸排骨，梅子令到佢酸酸地好開胃，溝咗麵豉咧亦都不失野味喎。整呢個餸記得煮多啲白飯啊，因為好好餸飯嘅。仲有就係成碟排骨咧係唔會水汪汪啦，夠乾身啦，同埋粒粒令嘅。如果你都鍾意我今次呢個梅子麵豉蒸排骨咧，就請讚好、分享或者留言，同埋訂閱埋我嘅 YouTube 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㗎啦。好啦，夾翻件俾大家睇先。件排骨全熟得嚟咧，好飽滿㗎，冇話蒸到縮晒水咁嘅。希望大家都喺自己屋企蒸到一碟自己心儀嘅排骨出嚟啦。咁個食譜示範咧到而家就完㗎啦。咁但係我都想重複一次蒸排骨嘅重點，究竟要留意啲咩呢？第一就係洗乾淨之後有冇徹底抹乾呢？徹底抹乾喎，唔係就咁擎乾水喎。因為如果你個排骨濕濕立立咧，第一蒸出嚟就會有好多水啦。第二就係佢根本自己太濕咧，上味亦都上得唔好嘅。一件已經本身好多水嘅肉咧，佢又點會吸到啲味入去呢？所以徹底抹乾係好重要嘅。徹底抹乾之後，除咗蒸出嚟唔會水汪汪咧，亦都令到你個排骨咧吸味吸得更加好嘅。第二就係你有冇加適當嘅粉落去呢？咁我就用生粉啦，英文叫 potato starch。我用生粉加少少水，就開咗個濕粉撈落去。呢啲咁嘅濕粉咧，第一令到你個排骨嘅口感咧會更加滑啦。第二佢係會令到你排骨嘅味道咧黐得好實喺個排骨度啊。因為其實蒸嘅過程咧係不斷有啲熱嘅水蒸氣噶嘛。咁如果你唔加啲濕粉黐啲調味喺個排骨度咧，喺你蒸嘅過程咧，嗰啲調味咧就會流走噶啦。所以濕粉係第一令到件排骨滑啲啦，第二就係令到佢黐味道黐得好啲啊。所以咧我呢個方法咧唔使醃好耐，蒸出嚟都會好有味嘅。第三就係千祈唔好蒸過火。雖則話唔同嘅爐嘅火力啊，唔同嘅用具會影響蒸排骨嘅時間啦，但係通常13分鐘或以下一定蒸得熟成碟排骨噶啦。你成日好驚啊，要蒸夠20分鐘啊咁嗰啲咧，你永遠蒸出嚟嘅排骨都會縮到好細嚿，同埋水汪汪嘅。記住係蒸到啱啱好咧就好收手啦，唔好蒸過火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差唔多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